佢出嚟啦！請佢出嚟啊！俾啲威！大家好，又嚟到呢個地方啦。佢哋已經停唔到啊！你睇下，完全停唔到。你特登唔講嘢，因為你要享受佢哋嘅尖叫聲。我想真係呢一度咧，不如俾我感覺咧成3萬幾人嘅感覺，唔該1、2、3。真係厲害啊！你啲 fans 咧真係嚇。喂，今日我哋講咧呢個數碼遊戲咁樣嘅，因為創作嘅頒獎禮咧，正話我哋完成咗啦。你中唔中意玩數碼遊戲嘅先？其實我好少玩嘅，不過我會覺得都幾有趣。頭先係咪有個法庭嘅遊戲啊？係啊，有嗰個幾得意嘅嗰個。我覺得幾得意。可以了解多啲啊，嗰方面都。但係如果俾你去參賽，我而家考下個幻想力先。好似正話咧，阿譚生講過㗎，要個幻想力先啊嘛，諗下個 game 點玩啊嘛。羅力威，如果我哋3個一齊夾份做，你負責創意，你想係點樣玩法咧？佢指你去做嘢喎。但係我負責指人做嘢嘅啫，即係話唔使有我㗎，你淨係指阿細蚊，諗住做啲咩嘢咧？大家一齊淨玩創作個 game。係啊，創作嘅 game，你會做啲咩咧？我會做啲咩啊？你諗住咧？唔知啊。沉思1個月起碼。各位，你個 friend 係咁樣喎，即係沉思喎。會點啊？但係我相信大家覺得佢沉思個樣係最靚仔啊嘛。其實好簡單，最嬲尾羅力威都係負責剪彩試玩嗰個嚟嘅，應該就係咁樣最好咁樣啦。但係你嚟到呢度咧，唔單止淨係俾一個即係思想嘅樣俾大家睇睇嘅喎。既然係咁嘅話，我覺得咧應該要諗多啲創作嘅嘢出嚟喎，尤其是喺歌曲嗰方面喎。你幾時有好多新歌，快啲要掉晒俾我哋喎！快啦，次次追你都係咁樣嘅。快啦！既然係咁，不如咁樣啦。你都為咗呢班嘅朋友去到特登喺度排隊嘅，正話入嚟咧要排咗好耐㗎啦，佢哋。同埋支持呢一個就係基本法嘅數碼遊戲創作頒獎嘅禮啦。咁既然係咁，不如我交台俾你啦。好，好唔好啊？你